大家好，我係高文希啊。咁咧嚟緊咧，如果有啲咩熱門嘅話題咧，我都會喺度同大家咧煲一煲去了解一下嘅。咁嗱，今次呢個新嘅話題咧，就係今日啱啱睇報紙咧，就知道阿 Sa 同埋阿陳偉霆咧，原來佢哋秘密咗拍拖3個月啦。咁不如我哋又試下卜下佢個姻緣發展係點啊？咁嗱，咁我頭先咧就卜個支卦出嚟咧，支卦咧就叫天風姤之火山女。咁原來支卦咧睇到個情況咧就係話，動咗之後都好咧，個財咧就冇上卦嘅。財冇上卦咧就代表係男方咧就會發覺個女方嚟講對佢個心態咧，可能大家會有個距離啦。咁而即係話佢哋兩者之間咧，大家嗰個感情係咪去到好一個叫做水乳交融嘅位置呢？如果以卦論卦嚟睇呢，應該係未到嘅。咁同埋如果佢哋個發展狀態再落去係會點呢？咁如果照卦去預測呢，應該會係一啲唔係咁理想嘅變化，例如去到年尾12月啦，咁佢哋會有一個係丑戌未三刑嘅時候出咗嚟嘅時候呢，就可能會有一啲負面嘅情況出咗嚟啦。跟住如果佢哋好彩可以繼續維持落去嘅話呢，都會最多係去到明年嘅農曆3月呢，分手嘅機會呢都好高㗎啦。咁如果你話佢哋呢喺農曆12月到時候個負面情況出嚟嘅時候係大家都唔能夠係忍耐到嘅時候呢，可能快呢就會喺12月會即係睇下佢哋12月啦，定係農曆3月呢兩個時間嗰個分離嘅機會會比較高少少咯。